Hello，呢條片呢係一個生活 update 嚟嘅一個石美生活記錄咁樣啦。咁其實我有少少想棄呢條片嘅，因為呢條片我係2025年4月拍嘅。呢段時間呢，我肥到成隻豬咁啦，完全唔知發生咩事，失去咗飲食控制啦。然之後肥咗都唔知啦，因為我已經係冇上磅好耐。然之後有一日無聊呢，不如攞個磅出嚟磅下啦。一磅見到自己哇大喎，肥咗3-4公斤啦。跟住我而家拍呢條片錄音嘅時候呢，已經係差唔多7月啦。我已經係瘦翻嗰個體重㗎啦，但係真係我想講呢，面型真係勁難減咯。所以我希望所有嘢唔好再經歷一次呢段時間。我唔知點解自己會完全冇控制飲食，非常之慚愧咯。咁但係講下我成尾除咗肥之外，仲做咗啲乜嘢啦？就係我呢，就開始翻咗一份 intern 啦，喺成尾嘅時候就係幫一間公司做剪片啊，同埋做 social media post 咁樣嘅，同埋啲 click clack 嘅嗰啲打雜嘢啦，嗰啲唔詳細講啦。但係我覺得其實做剪片都係一個幾好嘅 intern 咯，同埋佢係一個有薪 intern 嚟㗎，有錢啊，非常之開心啊！同埋呢，其實我錄音嘅時候呢，因為已經差唔多7月啦，咁所以呢，其實而家我係讀緊暑 Sam 咯呢段時間。所以就我唔知7月會唔會再拍啲暑 Sam 嘅片啦，好似上年嗰條咁樣咩大學生在 day up 都在做什麼嗰啲咁嘅片啦，咁但係就期待一下啦。你講大話！好啦，今條片就係咁短啦。好啦，拜拜，好似有啲廢咯，辛苦你哋聽咗1分鐘。